最木頭房地產經紀少林啊，今日介紹俾大家嘅都係大潤發隔離呢個帝景花園。呢個電梯高層啊，住咗3房唔啱，呢個就2房啦，都係朝正南向嘅。景觀係完全冇遮擋嘅一個視野，而且喺大潤發隔離啊，步行過去大概1分鐘就到噶啦。如果去行到我哋火車站咧，都係10到15分鐘距離。最緊要都係睇翻你個腳力啦。而且呢個單位開間唔細啊，而且整體比較溫馨少少啊，直接拎包入住。但係有個缺點就係佢嗰個空調啊之類係未整備，但係房間嘅一個硬件咧搞掂晒㗎啦，連體嘅一個榻榻米啊、衣櫃整備好，而且廚房空間呢邊3件套直接搞掂啊，舒舒服服靚靚仔仔。而家呢個主要我哋總價又唔高啊，而家30零個 total 36.8萬就可以上車嚇。主人房睇睇都係整面嘅一個定做衣櫃喺度。而且我哋1米半床，呢邊個窗台都係朝南向，哦，2間房都係朝南啊，包括我哋一個主露台都係南向。最緊要呢個優點係位置啊，地理位置喺大潤發隔離啊，而且我哋嘅通風效果係絕對靚仔啊，而且直接拎包入住嘅一個狀態，硬件搞掂晒，總價36.8個，有興趣你嚟現場睇睇。